係啦，首先咧，我係 Mabel 啦，林太啦，咁就係一位認知訓練嘅顧問嚟嘅。咁好多謝啦，真係好多謝 Otik 啦、Nelson 啦，同我哋分享咁多，即係同我哋身體好相關嘅嘢啊。咁咧就原來我哋到呢一個年紀咧，先至真係再次關顧我哋嘅身體機能。特別喺耳仔啦，其他唔好講啦，咩血壓啊嗰啲，我哋即係個個都要去知道。但係能夠喺 Otik 咧呢一個嘅品牌咁高尚、咁多年嘅歷史、咁尊貴咁對自己咧，我絕對係支持你哋嘅，安心使用，同埋咧最緊要之後就係有售後服務啦，仲有一個健康嘅講座不斷去提供俾大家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恩惠嚟嘅。咁頭先聽咗半個鐘頭好精準嘅阿茲海默症認知障礙啦，記得啲咩？記得啲咩啊？係啊，記得啲乜嘢？頭先講個半個鐘頭30分鐘喎，我哋要記啲嘢㗎嘛，係咪啊？咁記得啲咩啊？有新藥啊，有解藥啊，仲有咩啊？嚇？10個有一個啦，或者係自己有機會6合彩會中嘅喎，係咪啊？85歲就有2個有1個。哎呀，85歲2個有冇嗰啲85歲嘅啲朋友仔喺度啊？約埋一齊啊，大家去。原來你中咗，我冇中，你有啊？係咪啊？一班人之中有1個。係啊，年尾啊，一圍台有半圍係好情景啊，可記得啊？我好叻喎！仲有咧，仲有啲咩有冇記得啊？你點樣令到你記到啲嘢嘅？記唔到啊！係咯，記唔到啊，所以嚟聽講座咯。係，仲有我都留意到有好幾位咧，就唔係淨係用聽力去記喎。咦，攞一個手機，咦呢個就緊要啊，直查。咦呢個緊要啊，直查。有冇得直查啊？你哋有冇手機將呢一個記憶幫助做筆記啊？冇，不過都影咗先算啦，咪一陣間睇啊！嗱，呢個係自己解決自己困難嘅一個好嘅方法。呢個年代咧，冇人寫筆記噶啦。呢個年紀咧，執筆又寫唔切啦，仲有執筆，係啊，講都講唔清，你仲我又聽又寫，又聽又寫，簡直係可以遺忘了，係咪啊？係咪咁啊？嗱，所以好正常嘅。咁喺今日裏邊咧。我唔係淨係一個課題裏邊話俾你聽，有得解救㗎，最緊要有得解救嘅，而係好重要就係俾大家聽到有啲嘢記得嘅，相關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大概半個鐘啦，但係通常半個鐘係唔夠嘅，我當大上去12.3度啦，多少少時間。喺你哋臨離開班房之前咧，唔係班房呢個房啊，你哋會有筆記嘅。OK， 好唔好？安心，OK。另外咧就有6字秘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個字嘅啫。咁就拎翻屋企，慢慢啦諗下呢6個字，係咁啦，得唔得？相唔相信自己呢個記憶嘅方法可以做到先？唔知啊，聰明啊，就係唔知先要學啊嘛。你最近學過啲乜嘢啊？冇學乜嘢。哎呀，冇學乜嘢。OK，你最近有學過啲咩啊？有冇啊？喺學過嗰啲咩咯？又話要將個大腦要提升啊嘛，我學行咯，我最緊要學行，唔好跌倒咯。係咪啊？有咩學緊啊？日日都睇下報紙啊，新聞啦。做運動梗係要睇下報紙，吸收下嗰啲知識啊！你個腦唔好似呢個咁啊，拍醒佢啊，係咪啊？我哋點樣去拍醒佢啊嘛？冇錯，即係其實唔係淨係睇報紙，而係令到個腦裏邊係有一個運行。而好重要嘅就係話，我做一個認知嘅訓練嘅導師，點解會同聽力嘅即係助聽器嘅中心去合作呢？原來有一個好大嘅提醒，大家一定要記住。重要嘅嘢就係要講3次，大家一定要記住。大家一定要記住，我哋嘅腦退化避免唔到啊，係咪？我哋人嘅退化都避免唔到，白髮出咗嚟㗎嘛，係咪？係避免唔到。但係
第一腳退化你要知嘅咧，係從你嘅聽覺開始。將你隻手同我一樣，我哋一齊學習，攞兩隻手出嚟，係啦，手放喺旁邊啦。因為我哋一定要喺一個動感嘅記憶裏邊，你先知道究竟退化呢件事有幾重要，有幾關注。以下落嚟，我會幾個部位。頭先講咗腦嘅位置，第一樣嘢將隻手擺喺耳仔呢個耳背呢度，刮下佢，刮下佢，係啊，係咁啊，刮下後邊。運動啦，俾個耳仔運。嗱，呢個唔單止係一個運動，原來我哋呢個位咧就係我哋聽嘢語文區。意思我哋執筆忘字，點解差咗咧？講嘢明明係條菜，就講咗食條葱咧。OK， 點解會詞不達意咧？係呢度啊，呢個位啊，摸下你先。咁凍㗎？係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個啊，呢個啊。原來我哋個門口咧係擺語文咧係喺呢度。如果我哋聽唔到，聽得差，求其啦，即係話我哋嘅語文嘅養分咧唔俾料佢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退完呢度之後咧，就點退咧？就喺前邊呢度。嗱，我淨係俾一啲頭嘅位置嚇。呢個好專心，呢個咧就係好似我哋喺執行一啲力量嘅陣時候要做決策。今日嚟唔嚟咧？點樣報名咧？哇！元朗嚟到呢度要轉3次車喎，邊度轉邊度唔記得轉？我周時都唔記得轉車啊，行過龍嘅，我住火炭。呢個係一個執行力。究竟我哋煮餸揸車嗰陣時候，嗰個決策喺邊度啊？嗱，呢個係第二個，你繼續 hold 住啊。係啦，一齊做嘢啊嘛。我會問翻你哋噶。呢度前啦，呢度點啊？呢個面前呢個女呢個港姐靚唔靚啊？呢個位 OK， 做決定嘅喺呢度，中間冇錯啦。即係呢個係咩位嚟㗎？冇理佢咩位啦，總之喺呢度。等我諗下先，今日做啲咩先？今日星期幾啊？今日星期幾啊？星期六。呢層樓第幾層樓啊？哇，好叻啊你哋，好專注啊。OK， 嗱，第一個部位，第二個部位係喺呢度，係啦，個腦退化就係由呢度退，然之後就到呢度退噶啦。耳背後邊到呢度。係啦，呢個1年班，呢個2年班。OK， 我哋唔進步就冧班，即係日日要做啊。呢個唔單止係運動，要知道話俾人聽，教翻你啲老友記嗰半圍台嗰啲人聽，腦退化咧係咁嘅，由呢度退，跟住到呢度退，跟住到邊度退啊？我哋呢個頭顱位，想像我戴頭箍，女士好清楚噶啦，呢度跟住到呢度退噶啦。呢個戴頭箍呢個位，嚟我又要摸你我，呢個位度開始退噶啦。呢個咧係我哋嘅身體協調個位。嗱，我而家學緊打鼓噶，學緊打鼓，即係我要用隻左手，平時右手嘅啫嘛，右左手點用咧？左手刺激右腦噶嘛。OK， 身體協唔協調得到咧？又要打又要踩喎，點做啊？咁所以咧，我都提早防止我退化。我希望我俾多少少時間，我打到鼓嚇，令到我哋嘅身體協調。嗱，試下你又試下，右手左腳啊，喐啊，右手左腳啊，係啊，係右手左腳，係啊，你擺低個包包啦，擺好晒啲身家。OK， 右手左腳，嚟 OK， 左手右腳。右手左腳，左手右腳，左右手一齊拍。OK， 呢個就係呢個嘅身體嘅部位。OK， 1年班、2年班唔進步就係退步噶啦。仲有一樣嘢啊，老人家老下咧，心情有啲鬱悶噶啦，嗰啲嘅情緒又唔到出嚟噃。OK， 點啊？今日心情點啊？
就係咁咯。見到個仔翻嚟屋企，你感覺點啊？咪又係咁，咦？完全冇晒嗰啲感受字，又係呢個頭箍位啊！呢個戴住呢個頭箍位，咦？老婆點啊？老婆對你好嗱，就得個好字啊，點好咧？哎呀，關懷啦，親切啦，有愛心啦，寬宏大量啦，嗰啲情緒字咧，基本上話俾大家聽。6歲發育咗之後，60歲一路上去都係冇發育過嘅，因為呢個世界就係唔講咩感受啊，感受拎翻屋企啊，冇人，大家都冇發育過嘅。但係因為我做心理輔導嘅，咁所以我要提前俾佢發育啊。所以大家要留意下自己嘅感受。有啲緊張啊！阿 Mabel 喺度講嘢，我都唔知點樣叫阿手先咁。我舉例啫嚇。OK，你開始要攞翻啲感受出嚟啊！咁我哋啦，聽到而家你個心情點啊？聽到而家你個心情點啊？我攞唔到咯。咁快，有啲心情點啊？幾好啊！嗱，呢啲咧就係得個幾好噶啦，就好似咧就話，老婆煲咩湯啊？湯咩湯啊？泥湯咯。咩湯咧㗎？青紅蘿蔔加咗啲腰果、花生。咁形容。梗係啦。咁點啊？咩啊？有咩感覺？吸引我咯。哇 ！OK， 有咩感覺？輕鬆咗啦。哇！輕鬆，有咩感覺啊？冇啊，都幾趣致啊咁啊，係啊，睇到你個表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感受區，我哋要刺激翻自己，開始喺個對話裏邊同人有呢個交往，有個感受，興奮啦、放鬆啦、緊張啦、煩惱啦，點啊你疲倦啦，咁樣都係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個感受區。好多老人家去到尾後咧，就係真係好似好呆咁，你唔好咁樣行呢條路。最後一個位咧，係我點解一定要出嚟站起來為呢個認知訓練嘅，就係有朝一日腦退化，中風就會噶啦，去到一個非常之嚴重嘅位。嗱，當然啦，中風啦、感冒啦、跌親嗰啲咧，冚唪唥可以同你冧班嘅。OK， 唔係冧到一年班，冧翻去幼稚園。OK， 所有嘅理解啊、感受咧係冧晒班。而最慘咧，你去到呢個叫做後尾枕位。嗱，呢度知唔知呢度叫做後尾枕啊？拍下佢啊！拍下佢先，拍醒佢。後尾枕係我哋嘅眼睛視覺記憶，即係話，咦？我記得呢個係藍色，我記得我個仔個名，我記得我個心抱叫做乜嘢 ？OK， 嗰個樣、嗰個名、嗰個視覺記憶就喺晒呢度。好啦，個危機係咩咧？如果你冧班，即係話你唔記得我係我女嚟嘅咩？你邊個嚟㗎？你住第幾座 ？OK， 你有冇試過屋企人唔認得你啊？你有冇試過身邊有啲人患病啦、重病啦、腦退化啦、所謂嘅失憶啦，佢係完全唔記得你，又或者你將會被遺忘。你阿媽唔記得你任何，你對佢有幾錫幾愛，你都有機會有一日你都唔記得吓，我有7個仔咩？OK， 好似冇結婚嘅喎，咁樣，哇！將自己所有嘅歷史變晒真係遺產啊！OK， 直情係遺低晒。有冇你哋呢個經歷啊？你哋有冇身為照顧者或者係俾人照顧嗰個經歷啊？有冇啊？你點啊？我未有正常。嚇？我正常。你梗係正常啦，有咁幸福人照顧你，你梗係可以正常地生活啦，係咪？你咧有冇呢啲體驗啊？講嚟聽下。你痛過你就知道㗎啦。我媽媽咯，我奶奶嗰啲咯。佢哋點啊？都係退化。點為之退化？幾多年級？唔認得我哋㗎啦。唔認得㗎係咪啊？佢哋長壽嘛，90幾。吓，係咯，咁啊去到喺後邊嗰個位㗎啦，已經一路咁樣。有個朋友真係幾歲，咁啊我去一齊飲茶，但係佢係已經係一路有嗰個退化啦。係啊。但係
我哋嗌個名咧，佢回應唔到我哋，但係因為係就下佢。呢度已經講唔到啦嘛，呢度又退噶啦嘛。快脆喎！如果70幾歲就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世界充滿不能預料的事咯，係咪啊？好快啊，真係。係係啊，好快啊！我今日嘅一個內容裏邊咧，其實已經俾大家做好一個整理。所以大家係絕對可以放心，因為我同 Otik 之間咧就係 Otik 咧就係以人為先，我就係守護家庭。所以喺呢個嘅工作裏邊咧，點樣去照顧一啲長者，甚至乎自己都係長者咯，2蚊啦，係咪？點樣去照顧咧？我哋係要自我關顧，同埋先至知道點樣去照顧。OK， 好啦，咁我要提到咧就係我哋呢啲係我哋曾經幾次嘅合作啦，非常之愉快咧，同埋都即係期望有一日唔知道啊嚇，即係好可能喺呢度我哋會有一啲嘅小組嘅活動啦，即係唔單止係講座，而係真係去活化你個腦嘅。會唔會有呢個發生呢？又或者會唔會有一啲個別嘅諮詢啦？因為喺認知嘅問題咧，林林總總啊，有陣時都唔知同邊個講，我應該點樣去選擇？究竟去安老院好啊，療養院好，揾社工好，都係好煩嘅。我唔知即係將來我哋有冇呢個咁嘅機會。成件事我哋係要激活嘅大腦，但係最重要一樣嘢，我哋延續我哋嘅好生活。我同我一齊講一次，延續好生活。你個1、2、3，延續好生活，重要嘅嘢講3次，延續好生活，講多次。延續好生活。我哋嘅生活唔係要吊鹽水嘅生活，因為70歲入到醫院，80歲入到醫院，嗰20年咧係醫生去做嘢，研究下先。OK， 研究下先，嗰個唔係你嘅絕好嘅生活，你係生活，你係為社會貢獻而生活。Of course，OK， 好啦，咁仲有要諗嘅就係，我老咗邊個照顧我啊？邊個同我換片啊？嗱，我奶奶咧就係有認知噶啦，一路差噶啦。我都覺得佢唔係好中意我去幫佢沖涼啊、換片，我都要揾翻啲姑仔去做呢件事。我有朝一日嚇咩啊，返老還童係真嘅喎，餵食啊，喺張床度唔喐得啊，換片啊，俾邊個照顧啊？你照顧人哋，人哋照顧你啊？還是翻去大灣區俾人照顧啊？冇晒啲親朋戚友啊？老咗任人話事㗎啦。哎呀，擺喺度任得你㗎啦。人哋個仔帶落去邊嚟，你唔能夠自己決定㗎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自己就要好交託啊。最慘就見到有啲咩安老院啲長者坐晒4、5個喺度沖涼。洗啦咁，追唔上啊，係咪？我哋香港人獅子山下嘅人嚟，咁啊個個都靠自己噶嘛。咁所以延續好生活咧，學識自己點樣去照顧自己。